Hello，歡迎又嚟到 Moonology with 90度 GQ。今日我哋係講5月27日2025年新月雙子座。雙子座係你嘅 star sign 嘅話，咁我喺度同你講聲生日愉快，希望你有個非常之平安而心想事成嘅日子啊！雙子座係由5月21至到去6月21嘅，咁我哋循例啦，都講下雙子座係一個咩星座、咩性格啦。雙子座個守護星係水星 Mercury 啦，知道雙子座係一個好中意溝通嘅一個星座，而溝通咧，亦都係佢哋所謂叫做特徵嘅一種啦。咁佢哋係一個風象星座啦，同埋係一個 mutable 嘅 zodiac sign，咁即係佢嘅變動嘅星座，應變能力。佢哋嘅適應能力係非常之高嘅，所謂嘅話就係突然間掟啲嘢俾佢啊，佢即刻會哇，完全係冇乜呢啲咁嘅停頓點傾，佢好快就會 pick up 到。咁仲有邊啲係 mutable 嘅 sign 呢？我哋仲有處女座啦、人馬同埋雙魚座嘅。新月有啲咩要做嘅話，大家都知嘅啦。其實講咁多次，如果要重溫一下，可以聽翻我哋之前嘅 podcast 係有講過新月我哋有啲咩步驟要做嘅。好啦，喺我哋講每一個星球係咩星座之前，不如我哋講下今期嘅新月雙子座，我哋有啲乜嘢需要注意一下呢？注意一下就諗下，我哋有冇將我哋嘅溝通嘅信息啊，即係呢個 message 咧，有冇真係傳達出去？即係傳達出去，鬼唔知咩，撳個聲出咪得咯，或者打個電話不春都好啦。唔係，係話你有冇真係將你個信息表達到俾人聽，人哋明白你想講乜嘢先。Communication skill 即係溝通嗰方面，溝通唔係淨係得講嘅，你書寫啦，你聽啦，同埋你讀都係一種嚟嘅。有冇更加好表達出去咧？然之後我哋要係時候 social 下，雙子座係一個好中意 social，同埋好中意，well 即係佢哋係好 flirtatious 嘅，即係佢哋係唔可以話係姣話傾下，只係佢哋好 flirty 咁樣。係時候要 social 下啦，亦都趁呢段時間去冥想一下。但係雙子座咧，基本上係其中一個最聰明嘅星座啦，所以佢哋轉數係好快，同佢哋好多 idea 嘅。冥想又可能同佢哋唔拉搭，因為覺得哇，突然間去停頓下來，要做啲咁虛無縹緲嘅嘢，但係就係做一啲冥想，等你個腦可以停一停，休息一下，冇腦都停，咁咪口都停啦，係咪？就去探下啲兄弟姊妹啊，或者係啲鄰居同佢交流下。仲有一樣嘢咧，係雙子座咧都幾中意讀下書，增長下見聞嘅。趁呢段時間，倒不如讀多幾下，睇啲咩正嘅知識發生一下。頭先我哋就叫講咗月亮喺雙子座嘅位置，咁我哋開始講太陽嘅咧，太陽嘅雙子座啦。太陽喺雙子座好中意溝通，亦好中意諗嘢嘅。我哋都知道，我哋嘅思想就等於我哋點樣去表達我哋嘅意識嘅。喺呢個月，我哋會特別好奇啦，亦都會好快 get 到好多啲嘢啊。OK，有好多唔同嘅 idea 啦，同埋雙子座嘅力量就係轉數超快，搵到好多唔同 options 咯。即係如果你呢幾排會有啲咩困擾，啲咩當中嘅話，新月雙子座應該幫到你好多嘅。水星雙子座，你會勁中意講嘢，中意寫嘢、讀嘢啊，諗好多，不停咁轉嘅，諗好多好多嘢。所以呢個月份最好飲多啲水，做多啲按摩。因為你有可能會打勁長嘅 message 啦，勁長嘅 email 啦，隻手同埋個嘴真係好攰。金星白羊座啦，對愛同埋錢要非常之進取咩，直達咁樣表明你嘅心意，唔好嚇親人啊。有可能你個他會俾你呢種咁澎湃嘅熱能咯，叫做嚇親咗，咁但係都吸引嘅，不過量力啦。火星獅子座，你今期嘅力量係擺咗喺創意嗰度，
想好多嘅時間去做好多嘢，好高能量，好有行動力。木星雙子座，你有好多新嘅 idea 啦，好開放嘅你嘅思想，開放係開放啊，唔係嗰種開放。你有好多有可能你以前會規限咗你嘅嘢，你突然間哇 out of the box 咁樣諗嘢啦，你會迎接好多新嘅變化。土星白羊座卒之轉咗另外一個星座啦，大家突然間覺得啲 energy 咧都升咗，你知道嘛？而家係一個嚴肅嘅星球，我哋會好循規蹈矩啦，好有軍人 feel 啦。咁啊，我哋可以運用呢一個力量去諗下，加埋白羊座嘅嗰種熱情啊，嗰種咁嘅衝勁嘅話，創一番好嘅嘢，好有機會㗎。天王星金牛座，今期你期待你自己嘅相處模式係好實際嘅，唔好自私，同埋唔好自利。海王星白羊座，我哋會好有冒險精神，想去睇好多未知嘅嘢，即係所謂叫喺邊啊？哇，係咩？仲未拆，我就想去睇下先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哋又會平衡我哋行動同埋幻想啦，即係咩？冇得個講字咯。冥王星水瓶座，我哋會有好多嘅新變化，係喺人際關係、人道上、交際能力上。而家輪到我哋講今期嘅女神，即係 Sarawati， 係一個印度重要嘅女神，代表醫療、仔女、財富、智慧、美貌同埋音樂。跟住我哋大天使係 Archangel Sadikiel， 佢個名嘅意義係神嘅公正，幫我哋去聽下我哋自己內心嘅聲啦，同埋一個好高嘅靈性嘅導師嚟嘅。而精油就係佛手柑，會安撫我哋提神啦，同埋可以改變我哋焦慮緊張嘅感覺。咁我哋而家就會開始下一步，俾大家睇一睇今次新月雙子座底下有啲咩 message 可以幫助下我哋。如果大家感受到我們的能量嘅話，請大家 follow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IG YouTube channel。多謝晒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我哋 Part 2 Moonology 90度 GQ。今日我哋繼續係講5月27日2025年新月雙子座。嗱，今期咧我哋就有兩副卡去睇一睇有啲咩 message。我哋係一個大眾占卜，唔針對事，唔針對任何人。啱 feel 攞去用，唔啱 feel 讀故事咁聽啦。Thank you。今次我哋跟住我哋新月雙子座有幾樣特徵，我哋講過話要睇多啲書啦。但其實呢度我哋有張卡都有講話睇書啊，或者我覺得睇報紙啊，或者睇任何文章性嘅嘢咧，有可能喺入邊有啲 message 可以解答到我哋諗咗好耐嘅問題出邊啦，或者而家可以借鏡喺人哋記得嘅生活歷程嘅嘢，而導致到我哋可以啟蒙得更加多啲。然之後佢有開始會更加多就話想要放輕啲啲情緒嘅，即係佢就話會諗太多啊。所以頭話都講過雙子座係好聰明嘅一個星座，嗰陣時有我哋諗太多咧，過分於即係消耗自己嘅能量嗰陣時咧，要需要唞下嘅。同埋我感覺呢一度有種嘢咩咧，放開你嘅控制，而去到去接受俾你嘅嘢，有可能係你不似預期嘅，但是都係有可能當下你所需要嘅嘢咯。放鬆啲啦，放鬆啲就係去 party 下，都講過話雙子座其實本身係一個好 outgoing 嘅，一個好 social 嘅一個星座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去放鬆下 happy hour 又好啊，去下旅行啊，乜都好啦，你自己中意呢個就。嗱，我見到 surrender 啦，亦都 need the kindness 啦，呢度 focus 自己多啲啦，focus 自己多啲就唔係話我要將我自己啲火幾大，唔係睇 self love， 愛自己多啲，然後亦都再夾係俾多少時間相處同自己啦。
隨住個風而流係會好舒服嘅。等同於頭先講話有啲咩飛落你面前嘅話，唔好咁掹震，亦都冇諗住落閘放到打開，反而話 OK，而家嚟呢樣嘢，我點樣去解決咗佢咧？一定解決方法嘅，有人會幫你嘅呢段時間，有可能你有啲好猛整嘅嘢啊，或者乜春嘢嘅話，嘗試唔好去顧慮咁多，亦都唔好規範佢咁多，啲嘢會事情會好好嘅，啲嘢會，亦都向住一個好方向去發展嘅。我諗佢真係好多嘅 main 嘅嘢都係講緊，叫你係唔好去控制咁多。同埋我覺得1號朋友們喺呢個新月雙子座係咪一個難捱嘅月份呢？你唔控制 OK 嘅，等同於你唔會控制一陣風，你擺喺個樽入邊，其實佢係好多流啊，嗰度都會嘗試去逃走。而如果你真係想有心去解決啲嘢嘅話，信咯，信你得啦，信啲嘢會行嘅，信我而家行嘅方向係唔好嘅話，個天會幫到我咯，個天亦都會 show 你俾我，同埋去睇多啲，感受多啲，唔好淨係罩住自己用個頭盔又好，乜鬼嘢罩住個頭咁樣。你而家年代都冇興豬籠呢樣嘢存在啦，咁你何必仲塞個籠入去你自己踩咧？行出去多啲，睇下多啲，睇啲 message。其實 message 好簡單，唔係一定要睇書或者睇報紙，有可能你行去睇一個公告啊，或者仲有係有可能呢幾排你哋喺度做緊啲 project 啊，或者啲乜嘢啦，或者計劃緊啲大嘅嘢咯，叫做即係唔係話今晚食咩飯傾下嘢咧，去放鬆少少，感受下周圍啲嘢先，同埋唔好起咗個講，因為起咗講係冇意思對自己，拖累嘅話簡直係一個唔係一個 option。希望你哋感受到我哋 energy 啦，如果感受到嘅話，留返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IG channel。多謝晒，揀咗2號嘅朋友們，我哋而家睇睇今期新月有啲咩啟示俾我哋咧？佢呢度有講嘅嘢咩？冇驚啦，好多嘢都要你去打開去相信，同埋去感覺2號朋友們唔知點解好似唔信啲嘢會發生啊，覺得好有鬥情嘅，有好多疑惑嘅，覺得係咪真㗎？好似任何嘢都唔好嘅嘢都會發生喺身上邊，唔係嘅，有可能我哋封閉咗自己一段時間啦，有可能係我哋太耐冇去接受額外嚟幫助嘅嘢啦，會覺得我靠自己一定冇衰啊，驚翻嘅。但係我哋始終一個人要做到，只有做到咁多樣嘢嘅啫。咁我哋可以去講出嚟想要啲咩先啦，因為你連講都唔講，鬼乸知發生咩事啊？大家係咪先？同埋我哋要分下輕重好多嘢咯，即係分下輕重係邊啲嘢係值得我哋去望多啲時間嚟，就望多啲咯。唔好話係唔係都邊個即刻就衝埋嚟就講一定要做到，我就做俾佢睇，唔係呢支歌仔唱咯。要相信你自己係得噶咯，係得嘅。同埋話件事一定成，唔係相信會發生咯，係相信我哋而家想實行嘅嘢會發生，然之後啱嘅時候亦都會出現。有啲嘢根本唔屬於我哋嘅話，同埋唔關我哋都似啊，更加就唔好理啦。因為你已經有好多嘢喺度運行緊嗰陣時，但係你係要將咗你心機放咗喺其他嘢度嘅話，咁係咪即係嘥緊呢個宇宙俾你嘅 gas 咧？有少少感覺係而家2號朋友們唔知點解好混亂，好多嘢，即係好多嘢好想要做啊，但係好似又做唔嚟啊，傾下嘢咁樣。唔係你試過咁，有可能以前試過唔得唔到，而家唔得噶嘛？有可能
唔得嘅係因為好多嘢擺喺你面前，但係夾硬都要寫喺邊嘅都要相信嘅話，咁即係話唔係呢個宇宙唔俾機會你，只在係你過唔到你自己關嘅啫。但係問題你上咗城市就放低某啲嘢就咁啦。希望你哋感受到 energy 啦，感受到而欣賞我哋嘅話，請勞煩 like share。